係影緊啊！影緊啊 ！OK 啊，等陣先啊，鋼絲通，要撳多幾下嘅。要絲通啊？要低絲通。鋼絲通係啊。穩陣咯。穩陣啲啊，鋼絲通安全啲，因為我都未玩過噶嘛。冇帶護膝護踭喎。係啊，有冇帶護膝護踭？好，Go！唔到啦，你頂住啊嗰個燈。哦，好短嘅啫，冇乜料到。哇！開心乜滯，一陣踩翻轉頭辛苦喎。哇！都好長下喎，原來都過癮啊！要預翻少少回程。哇！嗱，呢度開揚少少，睇下先。啊，好撚玩啊！唔想停啊！即係好似踩橫塘咁啊！頂。好啦，今次呢度真係唔好去啦。喂，唔去啦，停啦。呢度真係呢度，如果再上都係要推噶啦。邊度啊？嗱，你睇下咁樣嘅呢度。冇啦冇啦冇啦，呢個衝嚟講麻煩啲啊。回程啱啊呢度。嗱，跟住我影你兩個啦，你哋就咁兜翻轉頭。呢度咧就係嗰啲好似落斜嗰啲有啲坑衝嚟嘅嘛。呢度好玩嘅，但係你冇理由有咩嘅。其實都唔使落衝呢度好似，落少少先，我冇落晒落些少油。啱啊，過癮下啦，未行過啊嘛。原來啊，好似橫塘咁嘅啫，基本上。哦，呢度有啲樹枝。哇，翁 Sir 喎，你唔係浪得虛名㗎。好快就出返去。
翁 Sir 果然唔係浪得虛名啊！喂，其實幾好玩喎！裏邊老幾好好玩多，喎！即係好似好玩有咩用得㗎？